好啦，今日咧我哋嚟到紐克蘭市區咧，唔係紐克蘭，奧克蘭，紐西蘭嘅奧克蘭市區。咁咧就有依部機，有兩個牌子嘅叫 Lime 啊，佢唔係共享單車，係共享滑板車。咁我開翻個 app 出嚟先。咁啊，你用信用卡，用1蚊紐幣解鎖，跟住咧每分鐘0.49紐元。咁咧跟住就 scan 個 app 啦，係咪 scan 㗎應該？scan 呢個。咁咧 send 完之後咧，佢就會話係啦，教你點樣踩啦。踩之前咧就將嗰個腳踏收起啦。係啊。係啦，停車時就放翻低隻腳落嚟啦。即係前面嗰個咧有個嘢嘅應該係啦。咁跟住咧就教你點樣揸車㗎。哇，咁重啊！咪咁。咁你要係啊，喐呢部收唔到嘅。得唔得？我陣幫你啊，我陣幫你。腳痛啊！kick 唔係 kick 呢個啊，kick 佢。咁啊向前咯，向後應該係。係啊，冇錯啦，係啊。跟住之後咧，佢就話呢個係呢個向下咧就係俾油嘅，係啦。唔喐嘅。圖唔係，依家未解鎖架車，因為。哦。跟住按呢個嘅時候，另一隻腳就擺喺地下啦，一隻腳就擺喺車上面。呢兩個實際。係啦，咁啊最緊要安全啫。咁啊佢冇俾頭盔你嘅。咁18歲以上啦。依家就 OK 㗎啦，你可以開始㗎啦。你試下，你擺隻腳上去啊！扭下得唔得？唔係一單腳嘅單腳嘅。佢得唔得啊？喐唔喐到啊？冇乜電喎，好似都行到，不過都冇乜電。哦，睇下先。嗱，依家有隻烏龜模式喎，我見到。嚇？點為之快啲啊？點為之快啲啊？點為之快啲啊？睇下先，你等下車過先係嘛？應該。係唔得喎。唔得先。哇，好快啊！依家。好啦，揸到啦，小心啊！剎掣喎，記住，試下剎掣啊！試下剎唔剎到啊？我哋依家喺奧克蘭度漫步啊。OK， 差唔多剎到停嘅時候就咩咯？就放腳落地下咯。即係企嘅時候係要用隻腳，就好似平時即係真滑板車咁踩咯。喐嗰陣時一定要拱佢前嘅先。跟住我哋要後邊行過咁得？你行先啦。係向前去到紅綠燈停啊！我哋一齊。好。你紅燈嗰度停。好啊。呢個應該要紅燈，我哋要停車。呢個我哋收慢油咧。其實都幾舒服咁樣揸。我坐喺度。依家落斜路啦。我哋如果紅燈都要停嘅，應該係嘛？跟車我哋跟車啊。好，跟住停一停啊！我睇一睇地圖先。OK， 接拍啫。好啦，我哋咧又繼續踩啦。我已經練習到啲技巧㗎啦。撳好多下咧，佢慢慢就會上到油㗎啦。咁咧，跟住撳個掣會俾油㗎啦。咁然之後左邊同右邊個剎車好似電單車咁樣嘅啫。咁都幾唔係好快嘅，其實就坦白講，係啦。咁就係咁啦，呢個就係共享。過埋對面啦，我哋。跟住呢個直去得㗎啦，呢個咧就係紐西蘭嘅共享電動滑板車啦。佢呢隻有得坐，我嗰隻啱啱冇位，好唔好玩啊？容唔容易揸先？容易。
容易啫嚇。咁我一陣咧就會繼續展開嘅旅程咧，就去嗰邊睇下遊艇啦。OK， 我哋一齊出發遊覽下呢個叫做 Win， 唔知叫咩啊 Wynyard Quarter 呢度嘅一個避風塘、遊艇會。咦，咁難開嘅突然之間。轉右啊，轉右啊，睇下遊艇啊，睇下遊艇啊，踩得啦。上唔上得先？上得啊，上得啊！哇！我哋依家咧就去到個港口啦。平時話如果呢條橋咧打開咗俾船通過嘅時候咧，佢就有免費接駁船載我哋過去對面岸。咁依家唔使啦，依家因為條橋開咗啦。呢架車嚟吧？不過呢度真係好大風啊！咁呢度可以望到奧克蘭嘅天際線咯。你望唔望到我啊？好，跟住我哋停低影張相係嘛？我想要個塔做背景啊，可以停車啦。停車，停車，停車。跟住我哋頭望遊艇啦，個頭望遊艇，然之後我哋拍片影張相。等我停低架車先。好 ，OK 啦。好，跟住我哋咧繼續呢個奧克蘭市區遊啊。我哋去到呢度嘅匯豐銀行，係啊，有啲難。係，俾油，係佢啲油唔知幾時先到啊，係撳住又好耐就到啦。咁呢度咧就係呢度嘅渡輪碼頭，咁然後前面咧有一座呢度碼頭嘅即係個碼頭啦，咁係一個古蹟嚟嘅，幾靚嘅呢度。係啊，呢個叫做 Tiwarekura。係啊，咁咧呢條單車徑都整得幾好㗎，即係沿住條馬路同行人路中間咧，咁單車徑有自己獨立嘅紅綠燈嘅呢度，好綠燈啦。呢度就係呢個商業區啦。奧克蘭嘅高樓大廈就全部圍晒呢一區嗰度嘅。好，我哋到咗呢座建築物啦，叫做 Fairway Building 啊。咁我哋就喺度影張相啦，跟住我哋就去食今晚嘅晚飯啦。我呢度停一停啊！呢個係啊，好可以還咁拍喺側邊度啦，拍喺側邊度啦。我幫你啊，得唔得啊？跟住俾個手機 app 我撳還車先。結束人哋呢度啊？結束人哋。得啦。唔可以拍喺度啊！你架車。哦，你又得嘅。我結束到啦已經。拍照相片並幾真人正。得啦，我嗰度俾咗錢啦。我嗰度。就拍喺嗰邊。咁揾車頭對呢度啊。OK。等陣先，我呢個要介紹一下。哦，開啊！哎呀，影咗相先，咁算啦，就咁啦。